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歐師傅工作室。喂，少多啊！慢慢嚟。排隊啊！欄杆嗰度一路排隊啊！十零個啦。意思啊？佢排緊隊啦。我排隊咩啊？特色。我哋都未行。係啦，再。請個花燈。係啊係啊係啊。睇住睇住。係，你企開啲先，企開啲嚟，唔該。行開啲。街船咁撚慢啦，諗住去睇天后出場。千祈唔好行落地氈嚇，紅地氈千祈唔好行落去啦，唔該晒。呢個應該係一條行人通道嚟㗎，佢就太多人都係可以嗱，大家攞同埋啲嘅人同嘅單刀啦，多謝晒。可能性因為我船水洗過。而家喺我哋梁
荃灣島上面嘅視訊。如果你要睇天后出巡咧，而家我哋坐呢架船上。我哋準備上船啦，好開心啊！而家啲人等住上船啦，我架船開啦，好多人啊！呢度好多人排隊。好啊好啊，哇！你好 detail 啊！馬上都巡邏隊海上嗰啲咯，係啊，海景咯，幾有型！哇，好有型啊，好有型啊！哎呀，難得一見啊！而家我哋喺個船度咧，拍緊，等緊。睇慣知道晒個位啊！嗰啲人咧中間啊，我哋喺中間啦，我中間呢兩嚿咯，呢兩嚿係頭先講咩？火頭群就喺呢邊啊，即係呢幾個山。唔知啊，唔識啊，唔識啊。火石洲，你去翻去睇翻地圖先。而家你好難睇，好辛苦嚟㗎，咁睇。要間短一睇實個船頭。係啊。哦，知道呢度係火石洲。好有特色喎！咁樣睇法唔同㗎，唔同我哋搭船搭啲渡輪嗰個關氣氛唔同嘅，轉得兩次曬都唔緊要，有風啊！啊，咁係個情況，擁埋佢哇，貼住佢哋行，貼住佢哋行，停咗又係咪停咗喺度？停咗喺度，停咗喺度。啊！政府話俾你嚟到呢度好啦嘛，可能係喎規定咗航線喎，應該係。哇！呢啲個柱石幾靚，裝潢先。哇！哦，停晒咯喎，真係停晒咯。好。多謝天后娘娘有個包仔食，有水飲有包食，哇！好正，好正，好正。一陣間冇影到啊！
會窄啊嘛，嗰啲屋村嗰啲路嚟行。即係佢連嗰啲人都尋日埋嚟咧，變咗睇戲嗰啲人覺得唔舒服。一家大細唔睇戲嘅，哇！淨係嚟影相啊，食啲嘢。你冇嘢㗎，你打埋海鮮都得㗎呢度。不過唔係喎，今日食齋。咁樣你話唔吸引多人嚟啊？幾多人嚟？我哋咁多船一上碼頭咧，酒店嗰邊食海鮮。拿翻以前嗰個而家冇事嘅，唔係佢想去翻以前嗰個環境，其實可能唔使㗎，我咁話。即係好似我把傘咁啫嘛，你攞把遮㗎，而家都攞㗎，把傘。係啊，最清晰嘅。係啊。頭先我哋嗰條船追住佢啊，咁啊搶晒成班人，而家疏咗好多啦。最靚嘅角度都俾你。係啊。當時嗰啲衫啊，靚做嘅，約咗你。加油媽祖，加油媽祖，加油！喂，下次我哋靜靜雞。你睇嗰人喺度撐緊船咁得意喎，啊幾得意喎，係咯，陸上爬船上爬龍船啊！佢又唔係陸上啊？乜幾得意？得喎，叫佢四個齊啲得唔得？唔齊喎，你出邊啲佬做嘢做全套。
好啦，完成今日嘅行程啦，多謝收看歐師傅工作室。